迎嚟到金星暢遊地帶，我係星星，我係金老師鍾毅。係啦，我哋講緊呢個網上人呢首歌啦，除好聽，我哋又要講下網上情緣啊，好多行騙嗰啲個案。我啱啱覺得網上人就係講網上情緣啦，好有啲迷幻 feel， 因為上網就係迷幻幻咁樣，係令人失去理智嗰時。係啊，因為我身邊咧真係好多朋友有好多真實個案啦，同埋啲網友同我哋分享啦，就講佢啲真實個案啦，就係、不過大多數咧都係用手機 WhatsApp 多嘅，咁佢哋咧就好多時咧都會其中有一個咧，佢就話有個人就 send 俾佢，都係 sell 啊，自己咧Facebook 都有。跟住咧就俾啲相啦，就係去啲好高檔嘅地方啦，出入啲別墅。嗰個男士咧鋪聽到佢自己出入啲別墅啊，有車有樓啊，有剩啊。受害人都係女士嚟嘅。受害人女士。年紀點樣？咩年紀？都中年嗰啲咯，又唔係好大嘅，即係我諗佢應該中年嗰啲女性啦。我又冇問佢幾多歲。咁但係咧，佢就話嗰個男士咧就佢話我去做油田啊，星，我想投資去做油田。哇，油田好大㗎喎！我諗起油塘呢個地方，我住油塘啊，需要投資落去喎。跟住我話油田啊，你有冇啲油田嗰啲相俾我睇下咧？咁樣，跟住咧佢就俾咗幾張相，呢啲真係油田啊！佢去緊嗰度咧就開發呢啲啊。咁我話今日好啦，恭喜你啦！識到個朋友做油田啊咁樣。跟住佢話唔係啊，佢投資咗好多錢落去啊，個龜撈嚟㗎。跟住又話投資咗好多錢落去咧，而家咧就慘啦。佢咧就如果佢呢單工程做唔到啦，咁咧就成個case 咧就去人哋嗰度咧就終止晒佢要賠償好多錢啊。咁佢而家咧就出唔到糧啊，俾啲員工。咁佢就話咧就希望咧就借啲錢，叫佢借啲錢俾佢，佢就出糧俾嗰啲員工。借幾多？好似都幾十萬嘅。哇！咁你有錢啊？你個朋友？係啦，佢就話你當注資落我個油田嗰個合約嗰度，我當你係有股份咁樣講。咁我話喂，攞多少少資料嚟睇下好喎。來來去去即係嗰兩張嗰啲轉油台啊，嗰啲油田其實上網 download 都有㗎啦。我話喂，呢啲上網 download 都有啊咁樣。咁佢咧就都有少少疑幻疑真嘅。咁佢就但係佢即係瞞住我哋啦，真係都走去俾咗錢佢。其實我哋都講緊咧話，即係提咗啦，話佢上網都 download 到啊呢啲咁嘅照片。咁佢都中意啊，即係可能佢中意佢嗰個男仔又的而且確嗰個鬼佬幾靚仔嘅，俾啲相佢睇，又後生英俊，又話咩六頭腹肌又咩嗰啲咁樣。真係當時嘅人先定係佢網上 cap 圖㗎咋？真係唔係嗰個俾手片嘅，真係當事人嗰個男士佢有冇見過啊？截過即係都係可能係網上吸嚟嘅。係啦，我就梗係知佢係網上吸落嚟啦。但係當局者迷啊嘛，佢唔會信你哋講嘅，佢信佢自己魅力四射，一定唔會呃佢同佢做油田挖發啦咁樣油田喎咁樣講又唔係多嗰幾廿萬咁樣，佢真係中咗落去喎。咁最終梗係啦，佢就話我想去你嗰個油田嗰度睇下，跟住咧冇田你睇，係咪變咗大個油塘啊變咗？跟住失蹤啦，嗰個鬼佬係啦，係已經俾咗錢㗎咯喎，俾咗錢㗎啦，跟住好似學你話齋嗰啲人睇到佢兩個男的已讀不回，已經唔復氣啦，消失咗啦咁樣。咁就好似我首歌啲歌詞咁咯。係啊，而你卻別離去，在機中沒訊息，完全必晒我首歌網上人嘅歌詞。係啊，所以咧好多啲個案咧，其實就好似金老師呢首網上人咁啊。好啦，咁咧大家咧要多啲留意金老師嘅網上人啦。今日嘅 case 咧就講到呢度啦，多謝晒，拜拜。